唔知大家疫情之後咧，有冇少咗笑容咧？我發現咧，疫情咧，即係你戴咗好多口罩啦，亦都咧成日都網上咁樣同人哋溝通咧，少咗好多機會咧去展露你嘅笑容或者你嘅面部表情啊。其實應該咁講，係冇機會去使用你嘅面部表情咧。咁變咗咧，你去同人溝通，喺現實中同人溝通嘅時候，發現咧，你會冇用到你嘅笑容喎，或者你冇俾你嘅面部表情人哋見到啊。可能你會覺得啊，冇乜嘢啊，睇唔到表情咪算咯，唔緊要，你估唔到咪得咯。就正正係因為咧，我哋如果估唔到咧，其實我哋會成日撞板啊。即係例如，喂，你最簡單啦，男女朋友，我唔俾個面部表情你睇，就咁同你講，喂，你唔使送我翻屋企啦，我已經唔知道你想定唔想我送你翻屋企啦，係咪啊？其實仲有好多好多呢啲例子，不過今日講唔晒，有機會再講。